會，歡迎嚟到三合會講黃賭毒嘅時間。成哥，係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係今日睇下都係3場咯。好，咁由第4場開始啦。係。咁咧就揾翻偉達隻超霸勝做膽2號，就拖翻3號咧就你知我得就姚本輝嘅，跟住拖埋隻6號隻好節拍咯。係。嚇。咁呢個係第一關啦，意思。係。跟住之後咧就第6場嘅，咁第6場咧就係12號做膽，就電信驕陽。咁拖翻隻2號咧，志滿同行咯，就係潘頓嘅，跟住再搭翻隻3號隻的愛好啊。咁呢場馬咧就係就12號做膽，拖翻2號同埋3號咯。咁去到第8場啦，咁第8場就7號做膽就智勇名區，都係買開㗎啦。呢隻馬就，因為呢啲美國馬咧，佢有咧佢盡量跑㗎啦。呢啲時候都，咁咧就拖翻隻9號隻領航之子，領航天子啊，咁就係廖康銘嘅，咁再搭埋隻11號隻標之亮子就5橫字。咁今日咧就呢幾場咯。好，咁希望大家過到關人多啲咧。係咯，即係大家話咧，希望可以過咯。不過季尾啲馬咧，其實咧我留意到好多時咧，就真係有啲馬要臨場落飛咯。我嗰日見到2場馬，一個尾後嗰場啦，咁同埋有一場就係佢現場啲飛咧係真要落飛先有嘅。如果唔落飛啲馬咧，通常而家啲人都幕後人都好準確，啲飛度咧就馬到咯，通常都係咁。明。咁有時留意下現場咯，有時。OK，今日好多。OK，好啦，OK，拜拜。好。